3月30號呢，英國呢邊已經轉咗夏令時間，即係話呢，我又到咗我唔記得煮夜晚飯嘅時間啦。因為而家呢，成7、8點呢，都仲係天光嘅，咁所以我哋而家呢，左右多啲時間呢，揸住杯杯車去玩啦。咁今日我哋去一個地方呢，就睇花嘅，今日去嘅就有好多啲鬱金香睇咯。大會細心安排 BB 車一架，你帶咗 BB 嚟咧都唔驚啊！佢可以俾你推住行咯。我哋咧有睇下呢一間地方咧有啲乜先嗱，有呢一個燒棉花糖，同埋呢度咧可以摘開走嘅，1蚊支，6磅就可以有8支，10磅就16支，咁咧入場費就係3磅。呢度咧都係啦，就聽你父親嘅，有咩食咧？有雪糕啦，係有茶咖啡啊咁咯，水。嗱，我哋準備首先咧坐呢個 tractor 咧，就圍咗一周睇下究竟大先。咁我哋準備上車啦，開始賞花啦！我唔阻你哋慢慢睇啦。
B B 甜。我哋而家輪到我哋去燒棉花糖啦。一路食咧，一路燒。食完棉花糖呢，嗰支竹籤呢係擠埋落呢度燒㗎，連垃圾都唔使抌啊！我哋呢都有趁熱鬧呢買咗啲竹鬱金香返屋企啊，有呢唔同嘅顏色啦，咁睇下佢哋會開出嚟係咩色樣咯。咁呢呢兩個背包係啦，如果想睇多啲呢兩個背包呢四圍去玩嘅片呢，就記得訂閱我哋呢個頻道啦。咁今日嘅分享呢就係咁多啦，拜拜。